好啦，大家晚上好啊！咁啊，每一晚啊，除咗係有蒸肉啊、炒肉之外，咁啊食飯梗係要有菜啦。我點可能冇菜先得㗎？係咪？咁啊，之前咧我就已經係拍低咗一條咧，就係、炒蒜頭炒菜花嘅。蒜頭炒菜花都要。拍俾人睇都要介紹，係㗎，因為唔係咁多人可以炒出鑊氣啊嘛。咁但係我又覺得，咦喂，好似真係寡咗啲喎。咁所以咧，今晚咧我就打算同大家分享一個咧，就係、豬油渣就炒菜花，流唔流口水咧？嗱，咁啊唔好講咁多字，一如既往啊！我要炒菜之前。要做乜嘢啊？灼菜啦，走油啦，唔係走飛水啦，咁啊要落味啦，鹽糖味。大家仲記唔記得我點解可以炒菜可以保持常青啊？因為我有落鹽糖味啊嘛。除咗上味之外，原來咧都有呢個係保持翠綠嘅效果嘅喎。OK， 落少少油嚇，好滾佢一陣先。因為啲雞粉未溶啊。好嗱，咁啊得咯喎。跟住然之後呢，咁我哋就放菜花落去。嗱，咁啊，我哋一剔過啦，一樣啦。我就唔打算呢係剪接嘅 ，OK。等大家呢睇到當中嘅 texture 同顏色嘅變化，一剔過。咁同埋呢，有啲細節位呢，真係大家要注意嘅 ，OK 得唔得？嗱，咁其實呢，椰菜花呢，大家成日行街市都知㗎啦。咁啊，通常有兩種椰菜花嘅，一種咧就係普通嘅椰菜花，就周圍都有得賣嘅；另一種咧就季節性嘅係乜嘢啊？叫做福建菜花。今一次咧，我就整嘅咧就係福建菜花。咁福建菜花有咩特別咧？第一，佢啲花冧咧係會疏啲嘅；第二咧，佢啲梗咧係青色嘅 ，OK。同埋咧，佢啲花冧咧係會冇咁密嘅 ，OK。咁其實咧，如果站喺呢個創作嘅立場嚟講啊，其實福建即係所謂嘅叫福花啊，福建椰菜花，福花簡稱。呢個福花咧，其實佢嗰個創作嘅靈感咧，係要比普通嘅椰菜花咧係更加廣泛嘅。大家冇諗到嘅菜式都可以出嚟，譬如話福建咧沿海咧就有一個好出名嘅叫乜嘢咧？沙蜆烚菜花，哇！你食過一次之後，你就覺得乜嘢叫鮮味 ？OK， 咁同埋咧，佢哋嗰兩種普通嘅菜花，同埋咧就係福建嘅菜花咧，個口感咧會有啲分別嘅。咁咧，福建嘅菜花咧就係襟炒一啲嘅。普通嘅椰菜花咧就冇咁襟炒嘅，咁所以大家見到嘅，我一路同你講嘢，同大家講嘢嘅時候，我係咪冇整起佢啊？如果係普通嘅椰菜花，我而家要即刻要快手快腳撈起佢噶啦，佢一轉色就要撈噶啦。如果唔係好快軟身嘅，但係咧福建菜花咧，佢就襟啲嘅喎，即係襟熱一啲嘅喎，咁所以咧我即係為咗要屋企人鄧勻全屋企人嘅口感啦，即係個習慣啦。咁所以通常咧，福建椰菜花我會烚耐少少，普通嘅椰菜花我就會炒得佢爽口少少。因為喺口感上咧，福建椰菜花咧佢係有少少韌嘅，煙韌嘅，佢唔係淨係得個脆字嘅。OK， 嗱而家開始邊邊滾啦，咁就得啦。咁我閂細火先啦，我先係即係夾俾啲菜花先啊。跟住然之後咧，再同大家慢慢即係講下點樣做。嗱，記住喎，就算你唔識分咧，乜嘢係福建菜花，乜嘢係普通嘅椰菜花，唔緊要。你一烚轉色嘅時候，如果佢依然係白色嘅話咧，咁嗰啲咧就係普通嘅菜花。如果佢係轉咗青色嘅，由白色轉咗青色嘅話咧，嗰啲咧就係福建椰菜花，就叫簡稱叫福花 ，OK 得唔得？咁咧福花咧佢係可以放湯嘅，但係椰菜花咧通常就冇咩人放湯去做嘅 ，OK。咁啊，將來啦有機會嘅話咧，我就再同大家介紹，譬如話係福花炒鹹肉啊，呢個福花大蜆湯啊嗰啲，咁我慢慢再同大家介紹。尤其是係嗰個福花大蜆湯咧，我估計咧好多人咧，即係着重健康嘅人咧，或者係着重呢個 pure， 即係飲食嘅人咧，佢會好中意嘅，因為點解咧？嗰個福花蜆湯咧簡單到你唔信，
真係好簡單。OK， 將來有機會啦，夏天啦，即係如果我遇啱咧，買到啲蜆靚嘅蜆翻嚟咧，我就同大家分享呢個菜式啊。咁點解我會識得呢啲嘢呢？因為其實我都幾多福建朋友。其實咧，香港人組成嘅部分咧，其實福建人咧係除咗潮州人啦，除咗係廣東人，即係4邑啊嗰邊啦之外咧，講廣東話之外，其實佢個群體都幾大嘅。應該除咗上海人、潮州人，就輪到福建人㗎啦。可能福建人咧，因為基於佢嗰個傳統啊。即係有外移，即係移民嗰種咁嘅習俗咧，福建人可能咧，除咗廣東人之外，就係最多嘅喺香港人嚟講。好啦，嗱而家咧，我同大家講嘅時候就燒鑊啦。嗱咁啊，嗱唔好意思啦，就有朋友即係有觀眾咧就話：喂，可唔可以教下我點樣整豬油啊？嗱唔好意思，仲有咁大兜豬油喺度。呢我諗咧，起碼都要等多1個月先至可以同大家分享。我今日已經買咗豬油膏翻嚟㗎啦。咁啊，豬油膏咧見到就買啦，可以擺落雪櫃嘅 ，OK， 擺落急凍咧擺嘅。咁你話啊，喂，你新鮮嘅豬油膏買翻嚟都係咩啦？都係要擺落急凍嘅。咁其實你同急凍嘅有咩分別咧？如果急凍有得賣嘅，我都會買急凍嘅 ，OK。好，嗱，燒一燒鑊先啦。啷一啷油啦，咁啊由得佢燒啊！咁點解我亦都講咗啦？因為呢個原因咧，我呢排都少用咗呢個易潔鑊啊，因為易潔鑊抵受唔到咁高嘅高溫嘅。或者係長期燒咧，易潔鑊咧，因為我好多時候要撞水咧，見咗嗰下咧就攞命嘅。好簡單㗎咋，係咪好簡單啊？首先就係飛水，飛完水之後咧，攞呢個豬油渣落去燒一燒鑊，跟住然之後攞個掟2嚿蒜頭落去，跟住炒。呢個過程咧，唔係我要顯功㗎，呢個過程係乜嘢啊？等咧每一嚿菜花都沾有呢個油分，同埋經過高溫嘅處理，咁咧呢個菜花就好有鑊氣㗎啦。跟住嗱，而家咧我就可以調味啦。咁呢度菜花咧超過1斤嘅，所以我落鹹少少啊，就超過1茶匙 ，OK。咁啊，都係啦，大家都習慣見到我係用手調味嘅，點解啊？因為咧啲菜咧越係難炒嗰啲菜就越要係用呢個手去調味嘅，因為咁樣會均勻啲。嗱，雞粉求其落啲就得㗎啦，調一調味嘅啫。嗱，一調咗味一炒咧，佢馬上咧嗰個味道就已經唔同咗㗎啦。OK， 搞掂。嗱，有啲人咧就話要灑水，咁其實灑水都可以嘅，但係咧我自己個人覺得咧就可免就得免啦。咁如果即係大家唔係話兼顧個賣相嘅話，有少少即係炒燶嘅話咧，其實我覺得咧唔落水咧，嗰個食味會更加好嘅。OK， 因為點解啊？嗱，大家睇到嘅有水㗎，睇唔睇到？睇唔睇到有水㗎？佢自己會出水㗎。你勤力啲翻炒佢就係啦。OK， 所以其實就係根本唔需要落水嘅，亦都係解釋咗點解嗱，大家咧即係先頭我都話啦，我已經係發表咗超過100道菜式啦。其實正確地嚟講咧係120度㗎啦，已經幾個月啫喎，半年都未夠喎。咁但係咧，大家見到我炒菜咧係好難，即係好少會出水，同埋係唔會加水嘅，因為你首先要明白嗰啲菜嘅特色，唔係樣樣菜都需要加水㗎。OK， 得唔得？亦都唔係樣樣菜一加水咧，佢都可以保持翻原來嘅食味㗎。OK， 得唔得？咁大家即係要記住呢一點，
唔係有陣時候傳統嘅嘢就唔一定啱嘅，最緊要係自己試過食家係認同你嗰個味道，你就唔好去改自己嘅習慣啦。大家明唔明白？好嗱，我擺翻靚仔啲先嚇，跟住然之後咧影翻個靚相啊！好，跟住就俾大家睇下。脆唔脆落啊？嗱，我可以同大家講咧，我10歲，即係10歲前後啦。咁我都講過話，我10歲就開始照顧仔，我啲細佬妹嘅，因為我同我細佬妹咧，因為家庭嘅原因咧，我同我細佬妹最大嗰個細佬咧，最少都爭我10年嘅，咁所以咧，我細個咧係幫手湊大細佬妹嘅，咁所以咧，基本上我由10歲開始咧，就固定日日都要煮飯㗎啦，咁而呢一個咁嘅椰菜花咁嘅炒法咧，我已經由10歲開始一直炒到而家，我非常之有信心。出邊咧，我可以同你講咧，係10間有11間我都唔滿意佢嗰個炒出嚟嘅椰菜花嗰種口感、嗰種味道嘅，只有我自己炒嘅先最滿意。點解會滿意？大家睇完呢條片，大家去跟住我一齊做，你就會發覺，哇，係喎，咁樣炒椰菜花真係特別香口喎！我同大家講咧，呢一個咁嘅齋炒椰菜花咧，我已經可以就咁食飯㗎啦。OK， 你只要條鹹味少少咧就可以夠餸飯㗎啦，因為好香口、好脆口。OK， 咁同埋嗱，大家睇到㗎，我每炒一樣餸係咪都係翠綠㗎？唔會乳黑㗎，唔會乳黃㗎。呢啲咪就係日子有功咯。OK， 得唔得？嗱，咁啊，大家可能會問，喂，唔係喎，呢度你又話有豬油渣，我冇豬油點算啊？我可以同大家講，因為我有豬油，我先用豬油啫。就算冇豬油咧，我用生油，普通嘅生油，我一樣可以炒到好好味。只不過就冇咗豬油嗰陣香味啫嘛。但係一樣係咁惹味，一樣係咁香口嘅。跟住呢條片一齊做，你試過之後，你先至再同我講，喂，Leo，你呢個炒菜有咩問題喎？可唔可以咁樣炒啊？你先同我講 ，OK， 得唔得？唔好話一見到之後，巴之閉，係你先識炒啦，冇人識炒。喂，都係大佬，我去人哋度食飯，當然未必會撞到有椰菜花呢樣嘢，呢個餸啦，係咪？因為宴會即係請客，通常都唔會見到呢個菜嘅。我中意食嗰啲兩餸飯或者見到有啲即係套餐有椰菜花，我都會叫嚟食，因為其實我都幾中意食。椰菜花係含有豐富嘅鐵質、豐富嘅膳食纖維、豐富嘅呢個係植物纖維係好有益嘅一道菜嚟嘅我係所以咧家常菜係經常性會出現嘅。OK， 咁所以即係我喺出邊真係未食過一間滿意嘅咯，唔係過腍就係冇鑊氣。我而家咁樣炒法非常之有鑊氣，餸飯神器嚟嘅。OK， 得唔得？咁啊唔同大家講啦我就炒完菜梗係要去食飯啦，拜拜啦，係咁先，流緊口水啊！我啊最抵死呢樣嘢，無論我食幾多次，我中意食嘅嘢都會流口水。OK， 好，拜拜。